Hello，大家好，我係 William，歡迎收睇我哋講性地產嘅 YouTube 頻道。咁今次咧，我哋就嚟到中山少香港啊，呢個樓宇咧叫做遠洋繁花里。咁點解叫做少香港？就係因為呢度有超過2000戶嘅香港朋友買咗呢度啊。咁香港朋友最中意呢度咧，就係背山靠水，空氣質素咧非常之唔錯啊。小區入邊仲有超過40%嘅一個綠化，超過8種嘅名貴花草啊。一年四季咧都有花開嘅。咁呢個咧就係繁花里嘅一個名嘅由來啦。咁而家繁花里首期2萬蚊，月供2000蚊就可以上手噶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睇下我哋繁花里嘅一個基本情況啦。咁我哋繁花里咧，佢佔地有560畝。咁好多香港朋友好難對呢個冇咩概念。咁佢咧就大概有56個足球場咁大嘅。咁呢邊咧就係繁花里佢嘅一個規劃圖啦。咁佢嘅一期咧係2017年嗰時賣嘅，咁佢而家就係已經賣晒噶啦。咁呢邊係二期，二期咧就係2019年嗰個時咧，已經係全面開放咗一個限購。咁嗰個時咧就已經係有香港朋友係買我哋嘅二期嘅。咁而家在數緊嘅咧就係我哋嘅3期，就係呢度啦。咁而家佢全新推出一個棟數咧，就係54棟嗰時。咁呢邊就係別墅，別墅嘅話咧係已經賣晒嘅啦。佢咧仲有個4期啦，4期就係呢個地塊。咁而家佢就建緊2棟喺呢度。咁再睇下佢嘅一個配套先。咁呢度咧就係繁花里佢自己建嘅一個商業體啦。咁而家係全面已經係落成嘅啦，等緊咧就係招商。呢邊仲有一個體育公園，體育公園入邊咧佢放咗啲健身設施啦。咁我哋食完飯晚黑嗰時咧都可以喺呢度健下身嘅。咁呢度仲有一個幼稚園啦，都係公辦嘅一個幼稚園嚟嘅。咁呢邊咧係佢嘅一個中小學。咁呢個咧係建繁花里嗰時咧，政府要求繁花里去建造俾政府去創辦嘅一個學校嚟嘅。全公立嘅一個學校嚟嘅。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公交總站啦。咁公交總站你可以喺呢度咧坐車去中山珠海啦，都係冇問題喎。咁呢邊仲有一個社區文化中心啦。咁呢度咧即係舊年年底嗰時咧又開咗一個社區醫院啦，仲有劇院啦，都可以喺呢度嘅搞掂嘅。咁呢個咧就係繁花里一個規劃圖啦。咁我哋鏡頭咧望翻嗰邊咧，嗰度仲有一個香港直通巴士啦，加埋一個公交車站啦。可以坐車直通翻香港咧，去珠海嘅人工島咧都係冇問題嘅。咁而家嗰邊咧仲有一個社區嘅一個新鮮超市，而家喺度裝修緊嘅，大概咧都係今年5月份，即係下個月咧就會開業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嚟睇下我哋繁花里佢自己嘅一個商業街。就係一期嘅樓下呢度啦。咁佢嘅一個商鋪咧，基本上都係開晒嘅，有好多咧都係香港業主即係開嘅一個店嚟嘅。咁呢度咧就有一個茶室嘅，即係可以喺度飲茶。天貓小店啦。呢邊食嘢都好平嘅，魚蛋咧10蚊，呢個麵咧15蚊嘅，非常之平嘅。呢兩家咧個茶室都係香港人開嘅。可以飲下茶，食下早餐啊，下午茶都係冇問題嘅。呢度仲有一個特骨嘅面部嘅 facial 88蚊就可以搞掂喎。
哦呢個咧都係一個香港人開嘅，應該係都係飲茶啊、食飯啊、晚宴啊，都會喺呢度。仲有個美甲店。呢度咧仲有一個我哋最中意嘅棋牌室啊，打麻雀、打牌啊，喺2樓嗰度。湯粉客家湯粉喎，之前喺呢度食飯咧，10幾蚊啊，可以食飽嘅嗰啲豬雜湯粉啊、豬雜湯麵啊，小朋友玩嘅一個電玩城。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遠洋飯巴里佢支持嘅一個商業街嘅基本情況啦。基本上呢個街鋪咧都係已經開晒嘅，咁一般嘅生活所需咧都可以立樓就可以搞掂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睇下我哋繁花里佢入邊嘅一個園林。呢度咧佢係繁花里1期嘅一個出入口嚟嘅。可以睇到佢嘅一個綠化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呢邊係嗰個一個別墅嚟嘅，綠樹成蔭嘅。呢啲係1期嗰時咧，17年嗰時已經賣晒嘅。咁呢啲花草草咧係超過100種嘅。你睇下嗰個咩花嚟㗎？已經開晒嘅，非常之靚，而家都聞得到佢嘅一個花香。呢邊係7棟。而家我哋就正式入到我哋繁花里嘅一個3期，3期喺嗰邊嘅。咁呢度咧小區入邊咧都有好多係俾到業主咧係休息嘅。仲有啲健身器材啊，可以俾到大家嚟玩下、健下身嗰啲嘅。呢邊係52棟啦，佢就已經係全部交晒樓㗎啦，已經係有人喺度住緊㗎啦，晒緊山嗰啲都有嘅。我呢邊有個小朋友玩嘅一個兒童樂園啦，滑梯啊。
呢度係53棟嘅，咁53棟都已經係交咗樓㗎。咁你睇下我哋繁花里入邊呢度咧，仲有一個跑道兩邊咧又有好多花嘅。咁平時喺呢度健身啊、跑下步啊，嗰個真係非常之好嘅嗰個感覺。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我哋54棟，我哋嘅樣板間咧都係54棟嘅。我哋而家咧就一齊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樣板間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我哋54棟嘅25樓呢度啦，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咁呢度係2個 lift 4個單位嘅。咁先睇下我哋呢2個單位，都係我哋繁花里而家賣得最火嘅一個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係89平方啦，係做到3房1廁嘅。咁再入嚟睇下呢個交樓標準咧，入嚟標準嘅一個防火門啦，加埋3合1嘅一個智能密碼鎖啦。咁入嚟鞋櫃可以坐喺呢度，呢度咧就擺鞋櫃嘅位置啦。咁入嚟咧個餐廳開間咧去到3.5米嘅，加埋客廳都係3.5米嘅一個開間嘅。咁呢個交樓標準啦，唔包埋呢個空調㗎嚇。咁呢個露台嘅位置望出去一眼間睇到咧，前邊就係一個條西江非常之靚㗎，有山有水嘅。咁面前呢度咧係嗰個水田嚟嘅，咁入邊咧好多係本地嘅養翻啲魚蝦嗰啲嘅。咁前邊咧仲有一條河啦，咁嗰度咧有一個香港業主咧非常中意去食嘅，叫做智龍飯店嘅。嗰度咧嗰個豬腳係非常之正㗎咁呢個露台嘅話咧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啦喺呢度嘅。咁再睇下我哋嘅廚房。咁廚房咧係一個 U 字形嘅一個設計啦，都其實唔係算大嘅，加埋個櫥櫃啦、廚房嘅3件套啦。咁到時候咧，佢呢度咧會送翻一個消毒碗具俾你嘅。呢度擺翻個雪櫃啦。咁再睇下我哋休息區。呢度有個廁所啦。廁所咧就係交樓標準，加埋鏡櫃馬桶洗手盆都係送俾你㗎。咁呢個第一個房間咧，呢度仲有一個飄窗，佢係剝咗之後送俾你嘅。睇翻出去咧都係陽台，睇西江睇水田咁呢個係第一個房間。咁呢邊嘅景觀咧就冇咁靚嘅，因為咧呢度有其他嘅棟數咧係擋住晒嘅。呢度做個 BB 房。呢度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度咧嗰個飄窗咧佢係唔剝得嘅，因為下邊咧係放嗰個冷氣開機嘅。咁呢個咧就係89平方3房1廁嘅一個戶型。咁再睇下呢邊咧，第二間都係香港業主咧非常之中意嘅，100平方咧係做3房2廳2廁嘅。咁一嚟都係一樣嘅，防火門加埋智能密碼鎖，玄關位置咁呢度咧開間係去到3.8米嘅一個開間。陽台咧整體都係比89平方大少少，景觀都係差唔多嘅，望翻去都係非常之靚咁呢度咧佢其實就係89平方嘅一個放大版嚟嘅，廚房咧都係大翻少少3件套啦。呢度咧係擺翻個熱水爐嘅，仲有一個明倉㗎休息空間係有2個廁所嘅，一個係公共廁所呢個房間整體都係可以做翻個長者房或者客房嘅。呢邊做 BB 房BB 房呢度景觀咧就有少少遮擋啦，不過咧仲可以睇翻到啲水田呢邊主人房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套間設計嘅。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廁所，係啦。
呢邊嘅景觀啦，就係睇翻西江啊、水田嗰邊嘅，非常之靚啊！呢個咧就係100平方座3房2廁嘅一個戶型啦。咁佢咧就係89平方嘅一個擴大版嚟㗎。咁再睇下呢邊咧，都係比較有特色嘅一個戶型啦。呢兩邊咧都係做咗一個4房2天2衛嘅。咁再入嚟咧，呢個位置咧完全都係你自己去使用嘅。佢係唔記得面積，即係唔計算喺房本嗰度嘅面積㗎。係啦，我哋再入嚟睇睇。睇下呢個係107方座3房2天2衛嘅。咁入嚟咧就係入戶玄關㗎。呢度就係位置南北通透嘅戶型啦。兩個露台打開咧都係非常之通風嘅。係啦，我哋睇下呢邊呢個生活露台呢邊咧，佢嘅遮擋咧係非常之即係比較多啲嘅，因為兩邊咧都係有樓宇係擋住，使得呢一面咧係嗰個嘅。不過咧呢度係生活露台啊嘛，咁放翻個熱水爐啦，加埋洗衣機啦，放喺呢度嘅。客廳嘅開間係3.8米嘅開間，咁主陽台呢邊佢就係望翻個別墅景觀嘅。咁呢兩邊有少少遮擋。呢邊係56棟、57棟啦。再睇下休息空間。廚房呢邊咧，廚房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啦。呢邊都係交流標準嚟嘅。雪櫃嘅話咧，可以放個4開門嘅冰箱，位置非常之大嘅。第一個公共廁所，呢個係兩段式嘅乾濕分離。好，呢邊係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放個米五床啊，冇問題啊。再做翻個衣櫃都 OK。呢邊可以做 BB 房啦，可以設計個榻榻米啊，利用翻個飄窗位置啊。呢邊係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呢邊有個廁所。咁呢個咧就係107方座3房2天2衛嘅一個戶型。咁呢邊仲有個119方啦。咁佢都係一樣啦，即係呢邊嘅位置咧係全部送俾你去使用嘅。OK。OK，咁呢個咧就係119方，係擺咗家私嘅，即係俾大家去參考下。佢呢邊入邊咧係做咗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係擺個8人台啊、餐台啊，呢個係露台嘅位置。咁露台嘅話咧，佢就係有遮擋嘅，而且係有少少西曬嘅。不過呢個露台位置，大家曬下衫擺個洗衣機啊嗰啲咧，基本上係冇咩緊要嘅。咁呢邊嘅客廳佢開間咧係去到4米嘅一個開間啦。露台都係比較大嘅，咁佢其實都係107方嘅一個擴大版嚟嘅。不過呢邊咧係做咗個4房嘅。呢邊都係睇個別墅景觀啦。咁前邊嗰度咧就係繁花里嘅4期啊，而家你做咗1棟而家起緊嘅。而且嗰邊咧仲可以睇到啲山景。係啦，再入嚟睇下。咁呢邊就係休息空間啦。呢邊嘅公廁咧同107方嘅係一模一樣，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咁呢個房間咧
佢其實係兩個房間打通咗啊，佢係做咗一個書房嘅啊。咁呢邊都係睇翻個別墅景觀啊。呢邊仲有一個房間啊，呢個房間可以做一個長者房啦，或者客房都冇問題嘅。飄窗位置都係 book 咗之後送俾大家啊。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啊。主人房整體都係比較大嘅，望翻咧都係西江啊、水田呢邊。咁少少遺憾咧就係呢度咧仲有我哋100方嗰個護欄咧少少遮擋喺呢度啊。呢邊做咗一個公共廁所啦。啊，呢度做咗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啦。啊，真啦。啊，咁主人房咧係帶埋一個套廁嘅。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繁花里嘅基本情況啦。啊，咁而家似繁花里嘅話咧，首期只需要2萬蚊。睇節嘅面。你供兩錢啊？係啊。你同我要同嘅，我冇用過。好啦，咁今日我哋遠洋繁花里咧就全部睇晒㗎啦。咁頭先大家都睇到啦，我哋小區嘅環境啦，加埋交樓標準咧，都係冇得講嘅。咁相對嚟講，佢嘅位置咧就唔係中山嘅城區，係中山南部啦，靠近珠海嗰邊嘅。咁生活配套就冇城區咁好啦，只得遠洋繁花里佢自己嘅一個配套。不過咧，佢而家就首期2萬蚊，月供2000幾就可以上車。咁大家值唔值得大家入手咧，就要睇翻大家自己去考慮啦。咁大家如果中意遠洋繁花里嘅話咧，歡迎揾 V 我啊，有非常好嘅着數等住大家。咁今一期視頻咧就到呢度啦，大家拜拜。